好多陣時咧，你哋咧有事嗰陣時咧冇油啊冇水咧，成日都問我可唔可以行埋兩轉先至嚟啊？可唔可以唔拖啊？頂唔頂到啊？咁我一定答你咧，要問個天先知嘅。咁啊，今日呢副車頭咧就好好咁樣解釋俾你聽啦。嗱，呢個中缸就即係等於個身體，呢個盤頭就等於你個頭，咁中間咧。呢個針口咧就成日講嘅燒嘅盤頭針口啦。你一過熱咧，呢個盤頭針口就會攣，咁一攣咧就鎖唔住啲油，因為咧呢啲大窿、呢啲細窿就係泵啲水上去你個頭度，同埋落翻去。呢啲圓窿就係泵啲油上你個頭，跟住落翻去。中間呢個就係氣缸，咁氣缸咧就壓縮好大嘅。咁呢個盤頭針口嘅作用呢，就係將呢三樣嘢分隔開去，唔俾佢哋走過隔離。咁但係當佢攣咗嗰陣時呢，你就有可能呢水溝油啦，啲油走咗過水，啲水又走過啲油度。咁第二樣呢，就係個氣缸呢，嗰啲壓縮空氣呢，就走咗入去你啲水度，咁就谷到你啲水走晒出嚟，跟住就水滾。咁呢點解有陣時要拆先知呢？就以呢個盤頭為例，呢部車呢，佢行咗20萬，但係拆出嚟呢，呢部車頭係我落咁多車頭之中呢，呢個車頭係保養得最好嘅一部。咁但係都要換盤頭，點解啊？嗱，唔使多噶，只係一粒一個位，佢因為呢啲點火走咗過嚟呢度點火，爆到個盤頭崩咗。咁如果你係0.1之內嘅輕微花痕呢，咁係好似呢啲咁嘅輕微花痕呢，你都仲可以去光盤頭。咁大粒唔使諗噶啦，一定要換盤頭。咁呢，所以呢，有陣時呢，你哋好中意呢問我可唔可以捱多2轉啊？如果捱多2轉就變成咁呢，咁你就冇得救嘅。咁你拆出嚟，永遠都係拆出嚟先知嘅。佢邊個位走，邊個位鎖唔住啲氣，唔住啲水，冇人知嘅。咁啊，拆咗先知。咁就算你之前保養得幾好都好啦，你死硬捱咧，其實換盤頭嘅機會率係好高嘅。不過做3步都有2步要換盤頭噶啦。多數你哋因為你哋冇水唔知。如果冇水即刻知咧，其實係好輕微嘅啫，可能就咁換下針口啊，幾千蚊搞掂。而家係4皮嘅。